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KC 啊！又同各位老友見面啦。唔怕同各位老友講，KC 咧最近有啲失眠啊，真係有啲自我懷疑人生啊。點解呢？唔係因為愛情，亦都唔係因為金錢，而係因為咧 KC 覺得 KC 一直做緊一件正確嘅事情，但係咧明明覺得係啱嘅、對嘅，反而咧係俾無數人咧去投訴啦、去鬧啦，係咪先？咁熟悉 KC 嘅朋友就知道 KC 咧係一直以講真話、講實話嘅房產博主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好多嘢咧 KC 都會真真實實、明明白白咁樣擺喺我哋 fans 嘅面前嘅，所以咧呢類型嘅博主咧係好容易受到啲同行嘅攻擊嘅。咁 KC 咧最近咧亦都遇到咁嘅困境啦，無數嘅同行咧深更半夜啦，打爆我嘅電話啦，投訴開發商啦。投訴到開發商嗰度話要封殺 KC 喎，唔俾 KC 拍片喎，亦都唔俾 KC 帶客啊。咁我覺得咧 KC 做緊啲嘢咧係功德無量嘅，因為咧大家嘅錢咧，我認為都係辛苦錢，我係幫到廣大嘅買家咧係慳到錢嘅。我呢度明明白白、真真實實反佣俾大家嘅。咁特別係出現上一條片話發官山水之後咧，同樣有 fans 咧係揾到我買樓噶啦咁今日咧 KC 咧亦都晏少少就去返埋啲佣金俾佢啦KC 咧一直係真真實實、明明白白嘅即係話返俾你就返俾你，絕對唔會搞虛嘅。所以咧晏啲咧我就會攞呢啲錢咧過去俾翻我嘅客咁。錢呢樣嘢咧係一回事啦，但係最緊要咧係乜嘢咧？我覺得咧市場係公開透明嘅我哋有言論自由啊嘛，係咪先？咁無論係揾邊個買都好，佢揾得我去買，一定有我原因，就係因為最直接嘅一點 ，KC 直接明明白白係反俾我啲 fans 嘅，所以揾 KC 買樓係抵嘅。不過喺呢度咧，我都好多謝一位前幾日嘅大佬啦，一個陳小姐同我買咗一套樓嘅。佢話 KC 你唔使驚，亦都唔好去諗咁多，你只要做你正確嘅，認為正確嘅嘢就 OK 啦。咁咧，其實咧我都好感謝我啲 fans 啦，因為有時候咧我都覺得咧係因為你哋，我先會有動力咧去繼續喺呢行業入邊做落去。OK， 廢話咧就講完啦。今日咧 KC 咧又嚟到一個風景非常之靚嘅樓盤啊！大家先睇下我周邊嘅環境啊。咁睇得片多嘅朋友咧就知道呢個樓盤喺邊度啦。你哋估到未？冇錯啦，呢個樓盤咧就係坦洲嘅敏捷國際花城。今日 KC 同樣喺呢度視頻為證，同大家講翻一聲，只要同 KC 買呢個樓盤，同樣返你6萬返你6萬。目前咧，佢呢度咧主要賣緊啲貨咧就係89啦、115啦、108啦、135啦。咁其中咧最受港人中意嘅就係89方嘅3房2衛噶啦特別咧 KC 點解今日要重點推薦呢個盤咧？因為喺成個坦洲嚟講，有呢啲咁嘅生態環境嘅真係比較少，並且咧佢價錢咧喺成個坦洲嚟講都係屬於比較優惠嘅。再加上咧最近開發商咧仲送埋一個5萬蚊嘅家私電器嘅套裝，即係意思即係話你買呢套樓入邊嘅家私電器，包括床梳化啦、衣櫃啦，全部冚唪唥送晒俾你嘅。所以 KC 覺得呢個樓盤咧，大家可以認真咁樣去考慮一下OK， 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咧就去現場度睇睇。不過咧喺介紹呢個盤之前咧 ，KC 都一樣係想同大家講翻有啲缺點嘅因為每個樓盤都有優點，亦都有缺點噶嘛。咁呢個樓盤嘅話咧，首先同地理位置嚟講咧，呢個位置咧雖然話同珠海好近啦，依家我哋要去到珠海嘅拱北啦、吉大啦或者關口啦，都要7公里，揸車過去嘅話都要22分鐘至25分鐘。呢個係第一個缺點啦，即係唔會話你買呢個價錢可以攞到珠海嘅配套啦。當然1分錢就1分貨嘅。咁第二個缺點咧就係乜嘢咧？大家可以見得到，睇下我哋周圍。目前咧呢個小區咧係分4期去開發，入眼咧全部都係啲樓盤啦。咁小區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因為佢社區係非常之大嘅。預計咧開發商入住咧係3萬戶，但到目前為止得6000戶左右嘅入住率，所以入住率咧暫時咧係唔係話好夠嘅。當然呢度嘅配套咧都可以嘅啦，要商場有商場啦，要市場有市場啦，基本上咧可以滿足到我哋基本嘅生活需求嘅啦。
第三個缺點係乜嘢呢？因為社區太大啦，所以呢，佢嘅管理呢唔係好到位。啱先呢，我就喺門口度入嚟，咁呢個小區嘅話呢，有部分啲摩托車啦會進入呢個小區啦，所以啲人員呢都係比較隨意咁樣進入呢個小區。呢樣嘢呢係 KC 覺得暫時呢做得未夠好嘅。不過每個小區嘅成熟咧都要時間嘅沉澱啦。呢樣嘢咧，我相信佢會隨住時間、隨住入住率增加咧，會增強呢樣嘢㗎。哦，咁至於優點嘅話咧，其實好簡單啦。哦，呢度嘅環境確實係冇得頂嘅。喺成個坦洲嚟講嘅話咧，你真係直頭揾唔到第二個。有天然嘅人工湖啦，係咪先？咁價錢又唔係好貴，100萬左右買3房又帶精裝，係咪先？又送埋全屋家私電器。咁對於準備退休嘅或者係買嚟退休嘅買家嚟講嘅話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咧價錢唔係好貴，翻關口嘅距離又可以接受嘅，咁其實真係可以諗一諗嘅。哦，咁我哋依家就去睇睇目前剩翻啲樣板間啦嚇。嗱，首先我哋睇第一個戶型，亦都係目前賣得最火爆一個戶型啊，89方嘅3房2衛啊。呢個戶型嘅話咧係非常之實用啊。跟住鏡頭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戶型啊。目前嘅話咧，只要你係買4期嘅樓，所有嘅家私電器咧都係全部有得送㗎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見得到入嚟咧，我哋嘅廳嘅話咧都有成接近一個25個平方嘅大廳啊。大家可以見得到，我哋而家放喺台上面嘅呢啲咁有送字嘅餐台啦、凳啦，包括梳化啦、電視機啦、冰箱、空調、洗衣機，生活嘅基本配套咧，全部都配送埋俾你嘅，亦都係話你買咗呢個房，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噶啦。哦，咁啊，我哋可以過嚟睇下。咁啊，呢個就係佢陽台噶啦，陽台嘅開間咧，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哦，呢個陽台嘅話，啱先 KC 係讀過噶啦，都有成7個平方嘅。咁啊，對於平時想喺湖邊休息下，喺呢度擺個茶几啦，一本書喺度飲杯茶咧，呢個環境咧係非常之愜意嘅。咁嘅話咧，我哋再繼續睇落去呢度。咁嘅話咧，喺呢個小區住嘅第一感覺咧，就相當住喺一個公園入邊嘅住宅。周邊嘅環境嘅話咧，對於準備退休或者係將來退休嘅人嚟講嘅話，呢個環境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因為目前成個坦洲咧，我未見到有咁大嘅一個社區有呢啲咁嘅配套，有咁嘅生態環境嘅，而且咧仲會幫你慳埋5萬蚊嘅家私電器啊！大家記住，只要你而家買呢度，有5萬蚊嘅全屋家私電器送俾你，呢啲係開發商送嘅。但係 KC 送咧係乜嘢咧？KC 係直接返你6萬蚊，所以好明白。呢6萬蚊咧係真金白銀俾到你嘅，而唔係喺呢啲咁嘅券嘅，明白嗎 ？OK。咁啊，我哋往呢邊再睇一睇啊。咁嘅話咧，入嚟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㗎啦。洗手間呢個咧就係一個客廁嚟㗎。咁嘅話咧，客廁其實對於買得89方，我相信咧家庭人口都唔係好多嘅家庭嚟講咧，其實係夠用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再去睇睇佢第一間客房啦。呢間客房咧，直頭可以做一個細路仔房啦。呢啲飄窗咧都係贈送埋嘅，飄窗嘅面積咧係唔計入呢個建築面積嘅，所以我哋可以睇到成間屋咧，佢嘅戶型咧係非常之市正嘅。唔會話三角形呢啲咁嘅房間啦。包括呢啲咁嘅衣櫃啦。大家見到啊，包括床頭櫃啦。甚至係床都送埋俾你嘅。咁啊話呢個咧就係、亦都係一個細嘅雜物間啦。咁當然而家開發商咧佢係裝咗個落地窗啊，但係咧我喺呢度咧要同大家聲明一點啦，呢個落地窗咧開發商嗰時收樓嘅時候咧係冇嘅，所以大家咧唔好俾人哋誤導啊！呢樣嘢咧係要自己去加裝啊。當然呢啲咁嘅加裝費咧亦都唔係好貴啫。呢啲咁嘅加裝費咧講真咧1000零蚊搞得掂噶啦。咁啊睇睇大家最主要最關心嘅就係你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入嚟咧，門口呢度正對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噶啦。洗手間嘅空間噶啦，洗手間嘅空間咧都算 OK 嘅啦。對於89個平方嚟講，咁每間房咧 KC 發覺咧都係比較均勻嘅。除咗有間細房，但係咧呢啲咁嘅細房咧，直頭可以改成書房啦，或者係茶室啦都 OK 嘅。基本上你買得呢度嘅話咧，就100萬左右
就搞得掂啦。當然目前有一套咧 KC 同大家講，有一套最平啊就92萬左右啊，4棟嘅3樓嘅。呢個咧就係目前開發商搞緊最抵嘅一套單位，92萬啊！呢啲係真真實實嘅報價，唔會話亂嚟嘅呵。咁我哋可以再睇睇佢廚房啦，好嘛？廚房嘅話咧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廚房亦都係送埋冰箱呢啲咁嘅嘢俾你噶啦。咁對於兩夫妻喺度煮餸啊、洗菜啊，其實完全係夠用噶啦。咁大家覺得呢個戶型點樣呢？89個平方，92萬左右呢啲咁嘅房，我覺得其實可以值得大家諗一諗。咁我哋睇完第一個戶型之後呢，我哋再去睇大家最關心嘅第二個戶型啦。咁就係115個平方啊。OK， 我哋跟住鏡頭去望一望。嗱，其實第二個戶型咧就108個方嘅，108個方同埋115個方嘅戶型咧完全係一模一樣嘅，只不過個廳咧可能會細啲。108個方嘅話，我哋同樣入嚟望一望啊。108同埋115嘅話咧，同89唯一一點唔同咧就係門口咧佢就有個書房噶啦啊，有個書房啦，就我哋啱先睇到個飄窗嘅位，佢而家做成一個書房啦啊，非常之溫馨啊！呢個書房嘅話，電腦工作室啊，呢度坐辦下工啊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我哋睇睇呢邊嘅大廳啦。咁108個方同埋115個方嘅話，同樣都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雙陽台設計嘅啊。前一個陽台，包括後呢度亦都有個陽台啊。啲格局嚟講嘅話咧，更加合理啦啊。咁啊，廚房咧就喺呢個位噶啦，108個方嘅啊。同樣我哋啱先講到嗰啲生活配套咧，雖然呢度暫時未展示，但係到時候咧，你收樓嘅時候，開發商同樣都係送埋俾你嘅，同樣都係送埋俾你嘅。咁108個方嘅話，同89個方對比咧，就係個廳咧就比較大啲，同埋個陽台咧亦都會大啲嘅。呢個陽台嘅話，大家可以過嚟望一望。呢個陽台嘅話咧，佢個牆身咧呢度接近有成5.3米嘅，所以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你完全可以喺呢度擺下茶几啦，係咪先？呢度又種下啲少少花花草草啦。咁啊睇上去嘅話咧，呢個環境更加舒服噶啦啊！咁我哋再望一望呢度啦。呢度咧就係第一個客廁噶啦。客廁其實戶型同啱先89個方嘅裝修完全一模一樣，只不過空間稍微再大少少啦啊！咁呢度108個方嘅話咧，就會多咗個房啊！呢度係4房噶，大家可以快速咁樣睇睇啦，都非常之實用啊！咁同樣我哋依家先睇睇呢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嚟講嘅話咧，令到 KC 嘅感覺咧就更加溫馨啦，因為佢呢個洗手間咧係喺呢個位置嘅。咁成個間隔佈置嘅話咧，KC覺得108方嘅更加舒服。當然，對於剛需客嚟講嘅話，其實89個平方咧，完全係夠用噶啦。想買4房嘅就揀108同埋115，想3房家庭人數少嘅，其實揀89咧，其實覺得咧已經係夠用啦，冇必要話要浪費咁多錢啊嘛，係咪先？夠用就可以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咧 KC 今日介紹呢個樓盤咧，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反正總之一句話，揾 KC 買樓係最抵嘅。